大家好，今日有個朋友咧，佢話佢自己斬魚餅，俾咗啲我，我咧就想用嚟釀豆腐卜啊，即係炸豆腐啊。佢整得好靚啊，斬到。豆腐卜，搣開佢，跟住釀啲魚肉入去，再煎返佢。係一個一個豆腐嘅，我切開佢兩塊嚟。我釀咗呢幾塊先，唔夠先再切開嗰啲。我準備溝埋嗰啲粟米。同埋芫茜葱，仲有少少薑蓉，撈落去調下味佢先至再釀。戴返個手套。朋友話佢已經調好味㗎啦，但係我都要放返少少鹽落去，加返少少油啊。再放返啲多白糖，跟住我就倒啲魚餅落去啦，魚肉啊！哎呀，真係好靚喎，整到好膠喎，撈勻嘢先至釀。加返隻雞蛋落去 ，OK 啦。哎呦，咁都揸唔緊。自己買嗰啲魚啊，魚片啊，一片片嗰啲有雪藏嘅買咧，有啲地方好啊，有新鮮魚賣啊，買新鮮魚咁樣釀咯，香好多，新鮮嗰啲嘢好食啲嘅。而家嗰啲雪藏魚，一片片嗰隻咧，自己斬。我之前都自己斬過整魚餅啦，同埋釀嗰啲苦瓜啊、辣椒啊咁，搣開佢就喺呢中間塞滿佢，咁就 OK 㗎喇。釀嗰時就好釀，但係咧斬咧，叫你斬魚餅嗰時咧就耐啲咯。有時間嘅自己喺屋企整嚟食，幾好㗎。買嗰啲料又唔係貴。兩碟釀好啦。跟住煎下佢先燜。我哋釀好就拎過嚟煎下佢啦。開返中火好啲。一次又煎唔晒啦，兩次煎啦。
慢慢煎啦，煎下佢，跟住再放啲豉油燜翻佢。OK， 呢啲好靚啊！有咁多油，跟住放啲乾葱、薑片、芫茜嗰個頭啊，我放埋辣椒，我等陣先放埋幾嚿燒肉啊，嗰啲係水啊，裝啲少少水，跟住啲豉油。老抽，少少鹽，放翻少少白糖，加啲蠔油，放啲豉油落去先，加翻少少酒。跟住我放啲魚殼，燜一陣佢，俾嚿辣椒落去，好香啊，得咯。OK 咗啦。擺靚靚佢，老抽真係好勁，牛腐都變晒色啊！OK 咗，再放翻幾粒葱落去，靚晒。OK， 一個釀豆腐泡 OK 咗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， 多謝關注 ，Please subscribe to me，拜拜。